歡迎收睇 G Tuner Ultra， 一對電競耳機，除咗有精準嘅定位、槍聲腳步要夠清楚之外，大家咧有冇諗過能夠令你投入遊戲世界，享受空間音效嘅氣氛都係好重要噶。今集咧就同大家分享由翻流最近推出嘅 VR3000， 一款咧針對 Open World 同 VR 遊戲聲效嘅無線降噪耳機。我哋而家咧一齊睇睇啦。同大家開下箱先啦，黑色嘅包裝盒，右上角咧就已經見到耳機嘅調音咧係專貨 gaming 噶。打開盒之後咧就會見到說明書，然後咧就有一個 USB dongle 啦，下邊咧就有充電盒，入面係裝住耳機一對，拎起海綿托，下面咧就仲有一盒唔同 size 嘅 Final Type E 無線耳機專用耳膠。咁開箱嘅部分咧就係咁多啦。睇下充電盒先啦，外形咧都幾特別噶，用咗腰豆型嘅設計。上下咧都有少少彎彎地，咁令到拎起上嚟嘅時候咧手感更加之好噶。表面咧係做咗霧面磨砂處理，完全咧就唔會跣手。不過盒蓋揭起嘅話咧就唔識得留喺盒背，稍微打側少少嘅盒就會跌翻落嚟噶啦。咁攞耳機嗰陣咧，大家就要注意啦。另外咧就跟埋扁扁嘅 USB-C 嘅 dongle， 可以插埋咧喺盒底嘅充電口，方便攜帶。然後咧睇下耳機啦，後繩咧都幾大粒噶，但係就唔覺得有啲咩重量。加上符合人體工學嘅設計，戴上耳仔咧都係相當穩陣，配合埋專用嘅 Type E 耳膠，柔軟咧又夠貼服，塞入耳度嘅時候咧都幾舒服。因為咧可以填滿我耳道嘅關係啦，所以物理隔音嘅表現咧係好唔錯噶。另外咧我中意佢嘅耳柄咧就唔會話太長，短短地咁樣望埋去咧就唔覺累贅，夠晒瀟灑。耳機利用 Touch Control 嚟控制，後繩外側面板咧就係感應位置，反應咧算幾靈敏噶。咁基本嘅 Play Pause 前後揀歌、較大細聲、切換唔同模式咧都可以做得到噶。不過咧就冇得自己 set 手勢。咁但係啦，如果你用開藍牙耳機都知啦，基本上大部分嘅耳機操作咧都係大同小異噶啦。只要用多幾次咧就容易上手噶啦。雖然咧 VR3000啦，即係用藍牙 5.2 version 啦，但係連線咧都係幾穩定噶。暫時出街搭車都冇試過斷線或者係干擾嘅問題。而主動降噪方面啦，因為用咗 Hyper ANC 主動降噪，消噪嘅效果咧都有翻咁上下。基本上着咗再加埋聽歌，都唔會太聽得到咧外邊嘅聲音噶啦。但係要留意翻 VR3000咧就唔係一款超強嘅 ANC 耳機嚟嘅，所以用起嚟嘅時候咧都冇乜耳壓感。就算長時間着住 ANC 嚟聽歌或者打機都好啦，耳仔咧都唔會覺得有啲咩負擔。所以 ANC 嘅表現咧，我自己覺得係幾舒服噶。至於續航力方面啦，耳機單次充滿電咧，喺開咗 ANC 嘅話咧就可以用到8個鐘，熄咗 ANC 嘅時候咧就會更加長，去到11個鐘噶。而充電盒咧着咗 ANC 嘅話咧就可以提供28小時嘅回充電量，熄咗 ANC 嘅話咧仲更加去到咧38個鐘頭添。咁喺開着 ANC 之下都有成8個鐘用嘅話咧，喺打機嚟講咧都夠晒噶啦。另外有提供到 IPX5 嘅防水規格，咁輕微嘅淺水潑濕或者打機打到滿頭大汗咧都冇問題噶。不過咧，我又有個疑問啦，咁到底打咩機會打到滿頭大汗呢？編碼方面啦，可以召喚到 AAC 同 SBC 嘅，基本上所有藍牙播放器咧都可以兼容得到噶。咁 App 方面啦，就用翻咧 Final Connect 咧呢個 App， 界面係非常之簡潔噶，可以見到耳機嘅電量啦，然後咧有 Noise Control， 咁可以揀翻 ANC Ambient Sound 或者咧熄咗佢唔用噶。下面咧有 EQ， 可以用到咧10條 band 去 set up 翻自己嘅口味。出翻主頁咧最低有個 Firmware Update。咁另外左上角啦，咁一撳咧就會出另一個菜單，入面咧可以睇翻 User Menu， 改變 Voice Guidance Setting、App 嘅語言同埋關於呢個 App 嘅資料噶。咁 App 嘅內容咧大致就係咁多啦。耳機嘅音壓咧都好夠噶，一般咧室內推3至40% 咧就已經夠晒聲噶啦。出街用嘅話咧，我最多都係用到60% 咧就已經夠晒啦。Final VR3000 Wireless 咧採用到自家研發嘅10mm F-Core VR 動圈單元，為咗同 VR3000 有線版本有同等嘅音質。對於振膜、磁爐等等嘅重要組件咧，做咗全面嘅重新設計噶，確保音質咧再進步提升。咁我先講咗透過藍牙連接 iPhone 試聽嘅感覺係點樣先啦。聲音咧平順自然，舒服耐聽，有好唔錯嘅包圍感，空間感咧都係夠立體。而低頻方面咧，分量係飽滿充足，延伸性強，音效持久得嚟，唔容易散開，可以好好咁樣咧填滿整個空間，令我聽起上嚟嘅時候呈現出沉浸式嘅氣味。再試埋 dongle 連接聽下，效果咧就更上一層樓，好似咧推高咗1檔經咁樣，聲音咧更加之有能量感，力度咧大咗唔少。用 dongle 連接聽歌出嚟嘅表現咧係有啲意想不到噶。
嗱，講到打機啦，用 Dongle 連接遊戲機就可以達到咧20個 millisecond 低延遲嘅效果。咁我接部 PS5 玩下真三國無雙，就係 VR3000 遊戲嘅調音之下，更加突顯到千軍萬馬戰場嘅浩瀚氣勢，攻擊敵人嘅打擊感咧表達到咧勁度十足，令到投入感大增，玩起上嚟嘅時候咧非常過癮噶。嗱，試埋即係接手機打機，嗱玩下最近大嘅 Squid Busters。嗱，呢個遊戲入邊啦，有好多咧執寶物嘅聲效，而 VR3000咧就可以將呢個微細嘅聲音咧更加立體化，清楚咧令到玩家咧可以分別得到。咁講到語音表現啦，耳機咧搭咗 Mans 嘅通話咪，咁我咧又試下啦，分別用藍牙同埋 Dongle 咧做個實測，俾大家咧聽聽個分別啦。好，出到嚟外邊啦，同大家試下個實測啦。咁而家咧帶住個藍牙咧去試一試翻咧佢嗰個語音表現係點樣樣嘅。咁啊，而家戶外嘅環境比較大風一啲啊，唔知大家聽出嚟個效果係點樣啦？好啦，咁而家咧用咗 Dongle 啊，去試一試翻呢嗰個通話表現嘅。附近環境仍然都係好大風，咁啊，唔知大家咧由呢個 Dongle 聽出嚟個聲音咧個語音表現係點樣啦？好啦，嚟翻去總結啦。Final VR3000 Wireless 嘅耳機，針對遊戲嘅調音，的確咧同其他品牌嘅電競耳機咧係唔同噶。特別咧係空間音效嘅表現啦，非常出色。尤其玩大場面嘅遊戲啦，特別容易 feel 到嘅分別噶。另外聽歌方面啦，透過 Dongle 連接，力量咧更加大，效果更明顯。咁呢一點咧係真係有啲意想不到噶。不過咧有幾個位咧係值得改善一下嘅，就好似 Dongle 連手機啦，因為咧 Dongle 都幾大粒噶，打機咧就會有頂手嘅問題。另外咧，當甩咗個 Dongle 唔用，耳機咧又唔識得咧自己自動連翻個藍牙，變咗每次咧都要手動再連一次，同埋咧 touch 嘅手勢咧就冇得自己 set，就覺得咧有啲唔夠貼心啦。嗱，假如官方可以改良一下以上所提及嗰幾點咧，相信耳機咧更加方便好用啦。嗱，Final VR3000 Wireless 咧建議售價咧就係1180，有興趣嘅朋友咧就記得親身去試下機，睇下咧又啱唔啱你口味啦。好啦，今集嘅耳機分享咧就講到呢度，好多謝你睇晒成集嘅。咁如果你覺得我頻道係啱使嘅話咧，就記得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影片出去啦。好，我哋下條片睇下啲咩新嘅藍牙耳機，再同大家分享。下條片再講過，拜拜。